大家好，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今日又有劉公子劉偉文先生。我今日咧特別咧係拜訪阿莊子老師，就係因為我收到風啊，有啲新嘢喎。係冇錯嚇，哇，好心急，快啲介紹下先。好，咁所以咧今集咧我哋主要咧就第一講下咧冰水浴啊同埋冰凍衫嘅背後科學原理啦。嚇，咁第二咧就係當然就阿劉師兄咧親自去體驗呢個冰凍衫啦。咁第三咧就係大家通常會好驚，哇凍咧係咯，我都啱想問啊，喂，好容易打一次感冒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做啲乜嘢去 warm up 咗自己咧，然後先做呢一個冷凍嘅療程，咁等大家咧學多啲養生之道。咁所以大家咧記住咧留意咧今次呢條片啦。咁啊歡迎大家咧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頻道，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嗱，我以前我都睇見你嗰啲視頻咧，提倡嗰啲凍水浴。係啊，咁其實呢個有啲乜嘢嘅好處？係啊，冇錯，講得好好。咁咧大家咧都有聽過咧，香港人中意咩咧？游冬泳啊，亦都有啲人可能會中意咧沖凍水涼嘅。咁我喺呢過往3年啦，咁啊去過波蘭啦，去過西班牙咧，跟呢個荷蘭冰人咧學咗呢一套浸冰療法之後咧，就帶咗呢一個冰水浴咧俾香港好多朋友試。咁啊搞咗差唔多30場浸冰 party 㗎啦。哇！你冇傷風感冒翻嚟嘛？冇事喎，冇事啊！真係冇事。點解咁靈咧？係啦，冇咗就係咁樣樣。我發覺點解咁天然咁簡單嘅方法係可以幫到咁多人咧？咁樣咁所以就提倡呢一個冰水浴啦。咁到後邊咧，咁當然有啲人咧一聽就話我都想試嘅，不過好得人驚冷親，咁點算咧？咁樣樣。其實佢一定有咁嘅原理嘅，就好似正如我哋話我哋牙痛攞啲敷冰啊嘛。係啊，嚟敷下嘛，咁即係個原理到底係確實點樣去擴展到佢自己嘅全身啊？譬如一個凍水浴啊咁樣嘅，有咩幫助先？冇錯啦，咁我哋先講咧冷凍有咩幫助？係咯，咁普遍大家普羅大眾咧冇錯啦，第一就係痛嗰度咧就可能揾個冰就敷下佢，拗柴啊，亦都揾個冰燒下鹽咁樣樣。係咯，咁所以一般消炎唔係止痛咧，大家就好common明白㗎啦，因為可以令到血管收縮，咁亦都可以麻醉咗啲神經，咁啊個感覺就冇咁痛啦。但係呢啲咧其實都係最表面嘅啫，有啲咧再深層啲嘅。咁我哋不如舉個例咧，就係話瑞典啊斯德哥爾摩曾經咧就係頂尖嘅癌症細胞科學家咧做過研究㗎啦，就揾咗2批老鼠啊，一批呢批老鼠咧全部都係咧比較容易患癌嘅，因為基因改造咗嘛。係啊，咁一批咧就係生活喺咧冰凍嘅環境。一批咧就係純溫嘅環境，咁你生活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再睇下佢哋會唔會容易患癌啦。哇！呢個數字不得了啦，因為2個環境咧對照底下非常大嘅分別，就係咧冰凍班，冰嗰班咧患癌嘅機率咧低咗70%。70%係啦，即係唔係話10%、20%、30%，因為有時咧喺科學嘅數據上面，你話20-30%係咪真㗎咁樣唔知，但係70%即係話咧肯定係有關啊！即係呢個冷凍啊、冰凍嘅環境咧，對於咧癌細胞嘅生長咧係一定有關係。原來凍之所以可以話殺菌嘅咁嘅意思啦，係啦，冇錯啦，係啦，有個病癌嘅病毒都係一種癌毒菌嚟。係啊，對。咁所以反而喺嗰個熱嘅地方。暖嘅地方咧，哇咁就容易有嗰個癌症出現啦。冇錯啦，咁呢個就第一樣嘢。咁第二咧就係大家普羅大眾好開心嘅就係話可以減肥，係啊，冰凍可以減肥。呢個男你都中意聽。冇錯啦，啲肚腩仔啊，或者係啲咩拜拜肉啊，都想整走佢，因為咧原來冰凍呢一樣嘢可以啟動咗身體入邊一樣好特別嘅嘢，就叫做啡脂肪。原來脂肪咧都有分白脂肪同埋啡脂肪之分。白脂肪就大家一聽就呀死啦，好肥啊，好驚嘅。佢係幫你儲存能量，所以係會肥。但係咧，如果啡脂肪咧，其實調翻轉可以幫你燒脂嘅、燒能量嘅、燒糖嘅。咁樣咁，所以用凍嘅療法咧，就可以啟動身體入邊咧已經沉睡咗嘅啡脂肪咧，將佢啟動容易啲消耗能量。咦？係啦，咁啊，其實呢個新嘅產品就真係好多樣嘢可以好吸引嘅喎，真係。係啦，冇錯嚇。咁除咗呢個啦，防癌啦、減肥啦，仲有咧幫助我哋，我相信血液循環啦。冇錯，係咪啊？因為你而家除咗係凍嘅之外，仲會有一個暖嘅嘅程序會經過噶嘛。最凍係幾度？我哋呢一個工具啦，5度。
5度，最低落到5度。5度。咁然後咧，如果係回升翻溫度嘅時候，最高有幾多度？咁啊好玩喎！我哋通常咧就會凍完又會熱完凍啊嘛。咁呢部機我哋可以上到去42度嘅都。42度。係啊。哇！咁啊即係又跟住凍熱高低，就同呢個水冇關係嘅。係啊，完全喺呢件衫裏邊。係啦，喺件衫嗰度嚟控制翻嗰個調節嘅。係啦，冇錯。咁我哋呢啲咪通常一個療程要做幾耐咧？可以短就15分鐘，長啲去到30啊45分鐘都得嘅，因為又冷又熱，又冷又熱啊嘛。如果你話齋冷凍嘅話，可能15、20分鐘都夠。咁但係你冷凍完之後上翻去咧，咁成件事又可能就差唔多45分鐘都得。如果成日中意做運動嗰啲人都好大幫助喎。冇錯，係啊，咁啊做完運動會酸痛啊嘛。係咯。咁所以用呢個咧，佢除咗有冷熱之外，仲有壓力啊。咁所以用個壓力嚟排酸，係啊，呢個非常好。啊呢個，咦，做完運動唔使揾人按摩啦，唔使人佢得㗎啦。直頭呢個就可以搞掂。係啊，同埋幫你又咁樣調節，又可以減肥，又可以防癌。係。咁唔好得個講咯，我有冇得試下㗎？咁啊，今日揾你上嚟，梗係揾你試下啦。咁就正啦。好，我哋即刻試下先。試下先。好，咁咧我哋就冇錯喎，真係咧落冰水或者凍嘅治療之前就要做啲嘢啦。咁我哋就做呢個紮馬式。紮馬式點樣？好簡單嘅啫，咁就係咧隻腳咧分開，比膊頭闊度咧更加闊啲先。OK。咁跟住我哋咧就紮一紮買咗個無影凳啦。係。咁喺呢個無影凳嘅時候咧，我哋就做一個咧個腰腹咧要旋轉嘅。咁所以我哋好中意咧，呼呼哈哈呼。係啦，就好似啊劉大俠、劉公子劉大俠咁。呢個咩叫降龍18掌？冇錯啦。OK， 好。係啦。咁啊，跟住仲有咩動作？大家頂得順咧就低啲、低啲、低啲、低啲。OK。咁如果頂唔順唔緊要，少少得㗎啦。咁最緊要咧，感覺咧個大髀熱咗，有啲攰，因為咧大髀咧係人體第2個心臟，咁所以咧佢咧。有好嘅血液循環咧，咁你就可以好快泵翻啲熱能咧俾自己啦。OK，明白。咁呢個第一個啦。係。咁第二個咧好簡單，就係做下少少啲跳躍啦。咁我哋咧就跳躍擘大，跳躍收埋，係啦咁樣。咁呢個咧又除咗個大髀之外咧，個小腿都會喐啦。係咯。OK，咁又有少少啲帶氧嘅嘢，咁又係好快咧令到你啲熱能咧運行翻全身。咁大家咧可以快做又得，慢做又得。咁啊，輕輕鬆鬆咧，等個人咧熱翻就 OK 噶。又係咧喺浸冰之前用，同埋浸冰之後，前後都做，或者沖呢個凍水涼前。哇，莊子老師，我急不及待啊！睇下點樣體驗下先，好似個潛水衣咁啊！冇錯。咁啊頭先講啦，佢有好多唔同嘅消炎啊、抗癌嘅能力啦。咁我先同你做咗簡單嘅評估先，咁跟住同你拉下筋。點樣評估法？嗱，咁我哋咧雙腳拍埋啦，係 OK，係啊，雙手放大髀，係，跟住向前彎腰，向前彎腰，係啦，咁一路彎。咁我哋望下咧啊，劉師兄嗰個脊椎咧有冇明顯啲側彎啊，或者係高低先？有冇？咁啊都 OK 喎，OK 啊，嗰個弧度唔錯，係稍為咧左邊呢邊咧就偏高咗少少。偏高點解咧？係啊，平時有冇少少腰痛、頸痛嗰啲㗎？冇喎，係啊。冇嘅，都 OK 嘅，好 OK 嘅 ，good。咁或者咧做完啲拉筋運動之後，會唔會都有啲酸啊嗰啲地方咁？咁梗有咯，都會有時會有㗎。邊啲位啲酸會多啲啊？嗰個你用力嘅地方咯。OK。譬如話我啲腰咁樣嘅腰嘅時候咧，好似有時個 hit 啦，譬如臀部啊嗰陣時。咁啊啱啦。咁等陣咧，我哋嗰個冰凍衫咧就可以針對喺嗰啲位置咧，同你做下一啲治療。咁我哋咧先再做多啲拉筋先。頭先見到咧嗰個左邊個腰咧比較高少少啦，咁所以我哋又再做少少啲拉筋咧，平衡下佢先。係好嗱，咁啊非常好。兩隻腳拍埋，然後遞高隻腳，一隻腳得啦。一隻 OK。係啦，冇錯。咁樣。咁身高。鬆下佢先。好舒服。係嘛？舒服。舒服。咁我哋拉少少。好舒服。2、3、OK。好舒服。OK。 7、8、9、10。OK。好，跟住咧呢邊係啦，上嚟。1、2、3、4、5、6、7、8、9、10。哇！鬆咗好多，都幾好啊！本身啲柔韌度真係幾鬼好嘅，師兄你真係唔錯，係啦。跟住 hip 啦噃，因為頭先你話
係喎，做完啲運動咧，啲 hip 位都會酸啲，咁所以啱晒呢度我哋咧。嗱個臀部係啦，OK。OK。3、4、5、6、7、8、9、10。good。係啦，好，完呢一邊。OK。1、OK。 2、3、4、5、6、7、8、9、10。OK， 好啦，掂，好，係啦，係咪 feel 到有啲熱熱地啦？已經要啊，有啦，係啦，咁啱啦，咁我哋預熱咗咧，咁就可以嚟我哋今日嘅 main course 主菜，冰凍餐，好 ，OK， 即刻上，掂。佢咧嗰個壓力咧係有一個波浪式嘅，咁所以佢咧通常就會下邊嗰個壓力咧大啲。就幫佢泵下邊嗰啲水腫啊嗰啲咧，就上翻去上面嘅意思。係啦，已經感覺到啦。係啦，感覺到啦，有個嗰種氣壓喺度啦。係啦，對。而家咧鬆啦，而家就大髀度呢度鬆咗啦，而家到去到腳，去翻腳部啦。去到腳部啦，嗬。佢係循環式嘅係咪？冇錯啦。OK。所以就有少少一種循環式咁樣，咁即係等好似按摩一種嘅感覺。對。咁但係佢係用一種冷冰。係啦。好喎，我相信咧好多陣時，如果有膝頭哥有毛病嗰啲人都，哇呢個都非常之好嘅喎。係啦，冇錯。咁咧有好多朋友就係咧膝頭哥有關節炎。係咯。咁關節炎咧就會興啦、腫啦。係啊。咁啊行路痛咁啦，上落樓梯唔舒服。咁所以咧，佢一用完呢一個，即刻哇，即係舒緩，好快舒緩我感覺。因為同時間有凍同埋有壓力兩樣嘢一齊嘅治療。譬如如果佢嘅有個溫度啦，就我哋通常而家係5度啦。係啦。咁但係嗰個壓力嗰個有冇調節俾佢高低嘅咧？有，都有。有。咁而家我哋通常而家係幾多度到啊？因為咧壓力咧，咁我哋呢度就有1、2、3、4種壓力模式。咁啊最高我哋都係上到去咧，咁壓力嗰個單位係叫mmHg， 即係大家去嗰個血壓都係。咁所以上到120。120。係啦。OK。就唔會太高，太高有時我哋又驚咧心臟唔好嘅朋友會負荷唔到。明白。咁所以啱啱好120嗰個力就夠啦。OK。咁但係忽然嘅好似因為你壓力大嘅時候，就感覺佢好似有種按摩嗰種效果喺度咯，嗰種感覺。試下轉一轉咧嗰個波浪嘅模式，你 feel 下睇下。OK， 我諗咧有啲大家邊個有啲腿部唔舒服啊、臀部啊、膝頭哥咧，真係應該嚟試下。咁嚟體驗下呢一個療程。好特別啦！哇，呢個新科技。係啊，冇完全冇啊！而家坊間係咯，真係好新，啱，因為咧我頭先咁講，我搞嗰個浸冰水已經搞咗段時間咧，係咯，我就發覺佢係當然好啦，但係有啲人都係可能擔心啊，會唔會哇好大衝擊喎，頂唔順喎，好驚喎，因為香港人亞熱帶地方咧，始終唔敢咁凍。咁呢個咧就可以俾佢哋試咗個甜頭先，喂真係有用喎！跟住真係 OK 喎，跟住慢慢先至去真係用嗰個冰就變成真正嘅挑戰啦，幾好啊！幾好啊！佢而家咧就哇，你個身體好熱喎，佢都係啱去到10度啫喎，去到10度咋？係咯，即係佢跟我個溫度去㗎。因為咧佢落緊啲水嘛，落去呢一度嘛，咁所以如果你個身體好熱嘅話咧，佢其實想一路幫你咧換成凍啲，但係你好熱咧，佢就換唔到。keep 住都係10度，落緊啦，落緊啦，而家夠9度，試下再凍啲俾你 feel 多陣。好，係等你真正咁體驗一下，睇下佢落到低啲先。做緊嘅時間係唔可以飲嘢啦，係咪啊？係啊，即係基本上咧就當然啦，治療之前我哋都問清楚，有冇高血壓、糖尿病、心臟病咁樣，因為真係會對嗰個心臟咧有啲壓力噶嘛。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嚴重嘅呢一類嘅心血管疾病嘅話，咁我哋都係話唔好做住啦，可能即係揾咗心臟科醫生確定咗 OK 先啦咁樣。咁跟住如果冇咩其他呢啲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咧做嘅時候又唔好做太長。咁咧就一路留意住個病人嗰個狀態。會唔會好凍或者學你話齋會唔會
抽筋㗎，會唔會頭暈眼花啊咁樣？係咯。咁其實冇事 OK，咁啊 keep 住個人咧都係身體和暖嘅咁樣，咁淨係該凍嘅部分凍咧，咁就冇咩特別擔心嘅。OK，係啦。而家感覺到咧，就係譬如話最明顯咧，我個小腿啊、腳板啊同埋個膝頭哥咧，就已經係即係 feel 到好 relax，即係好鬆弛啊，好鬆弛哦。good，咁就啱晒。咁所以有好多真係打籃球啊、踢波啊嘅朋友咧，一個禮拜如果佢真係職業運動員，一個禮拜練波再加埋比賽，真係都5日6日㗎啦。佢哋係覺得咧，哇！平時好攰咧，做極咩都係好酸好攰嘅。咁佢用完呢個就發覺，哇！鬆晒。我諗莊子老師，我諗仲有一個如果扭親嘅話咧，都係一個醫療辦法嚟嘅喎。係啊。你要扭親腳，好多時容易扭親㗎嘛。冇錯。咁都可以用呢個療法嘅喎。對，就係即刻幫手消炎咗先咯，消炎消腫先咯。我哋做多5分鐘先，因為我都想你真係有個好嘅體驗 feel 下先。好啊。跟住慢慢先至去轉去熱。俾你 feel 下，而家俾你繼續凍多陣。5 minutes later，莊子老師，咁而家呢件衫咧，嗰個效果係咪其實同個褲都係差唔多啊？冇錯，咁咧褲咧就有一個咧波浪形嘅壓力咁樣去啦，因為佢會係下邊遠端咧個壓力多啲，然後就近端咧個壓力低啲，咁樣去幫手排走啲水腫咁嘅意思。咁衫就冇呢樣嘢嘅，冇嘅，係啊，衫就淨係一個壓力嘅啫，咁就成件衫一齊去。OK，咁所以佢當然冰嗰部分咧就一樣啦，啲水流經過個管道入去咧就 keep 住凍，咁所以咧但係都可以較唔同嘅壓力度嘅，1度、2度、3度、4度嘅壓力都得嘅。主要我哋上身嘅幫咗一啲咩出現咧？咁正如講咧，一般我哋諗緊發炎咧，都係淨係諗關節，但係其實全身好多嘢都可以發炎嗬。係你5臟6腑啊、胃炎啊、肺炎啊，其實都有噶嘛。咁甚至乎有好多人有咩？有濕疹，皮膚嘅濕疹。皮膚濕疹嘅炎咧，大家唔知道喎。有好多時候咧，你係發覺沖完熱水涼咧，嗰啲痕癢啊就會勁咗。OK，所以我成日同好多咧有濕疹嘅朋友講，你試下沖凍水涼，一沖咧，係喎。沖完出嚟竟然可以唔痕噶噃，甚至乎咧佢哋咧持之以恆，真係用5度啊，甚至乎0度嘅冰水沖涼咧，佢哋係完全係可以舒緩晒佢哋嗰啲濕疹。咁所以咧呢一啲冰凍衫咧，如果針對翻啱啱講呢啲皮膚病啊嗰啲咧，其實係非常好。做完呢一個冰凍衫之後咧，你解開翻，你會見到咧啲皮膚會紅咗嘅。係，就好似咧你咬親腳啊，咬親手咧，你敷完冰咧，你會紅咗嘅。咁因為咧個身體咧係會一開始咧個血管會收縮，但係咧去到一段時間之後咧，個身體會知，喂，嗰個位好凍喎，佢就嚟死啦喎，你要救佢喎，咁所以佢就反而會擴張翻個血管，令到個心臟嘅血咧可以去翻嗰個部位嗰度救佢。咁所以咧佢係喺嗰個血管咧一收縮、放大、收縮、放大嗰個機制上面咧，幫大家做緊一個好大嘅調理。咁因為通常你而家你話做呢個係15分鐘，係啦，或者係30分鐘，係啦。咁係你係講全身，就唔係分上下分別啦，係咪？係啊。不過我哋就好少話咧，全部一齊做。咁始終咧就係嗰個安全性問題。我哋都怕，喂，真係頂唔順喎，2件一齊嚟晒，仲要有壓力咧，唔係淨係凍喎，咁所以搞唔掂。咁所以我哋通常就分開啦，做咗上身，咁OK，跟住就做下身，分開做。我諗分開好啲啊。而家咧，譬如我即件上衣咧，我覺得我嘅個胸口裏邊咧，就有少少感覺到係好似係凍啊。凍，即係凍嗰種咁，係啦。咁嗰個咧就可能我係而家我應該我體温好冇球色咁熱啦，係咪？係咪？係啦，應該係啦。所以而家慢慢降緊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成個人都覺得自己有凍嗰種感覺啦。呢個勁啲㗎啦。係啊，真係
係去到心口㗎啦，好近心臟㗎啦。咁就有嗰種我啱啱講緊話，哇死啦，好驚凍得滯喎，嗰種嘅心理嘅壓力就會有㗎啦。呢一個莊子老師係做完咗呢個咁樣嘅試驗之後咧，係啦，嗱我先講我而家嘅感受先。係好，我咧就感覺到哇，好似有啲凍到入心咁種嘅感覺，係正常㗎，正常，非常好。因為咧，我哋係頭先，哇腳啦，成個即係大腿、小腿嘅板，再加埋個身體，都一齊咁凍咧。咁其實個血身體啲血液咧會吸收咗嗰啲凍嘅感覺咧，就會傳翻去個心度嘅。係咁，所以咧以前我哋話有一股暖流咧去個心，但係玩浸冰就唔同，一股冰流咧就會入心嘅。係，所以就凍到入心，就咁，即係有呢種咁嘅感覺。冇錯。咁呢種會維持幾耐時間咧？係啊。咁當然視乎咧嗰個凍嘅溫度幾多，同埋玩咗幾耐啦。係。咁我自己咧曾經試過真係喺嗰啲冰河山村嗰度浸冰啦，0度不斷飄落嚟嗰種凍水咧，10分鐘浸完啫。但係要用2個鐘頭時間咧，人先暖翻嘅。哇！係啦，冇錯。咁但係當然我哋呢個就冇咁激啦，都係可能去到8度啊、5度咁，同埋都係講緊15啊、30分鐘嘅事咧。咁一般咧，我哋只要做翻安全步驟咧4步曲，安全步驟4步曲，最後咧我哋要暖翻身熱翻嘅話咧，可能好快，可能10分鐘到，其實就慢慢就已經可以暖。正常嘅做翻啦，譬如你想快嘅就做啲熱身運動。係啦，冇錯啦，冇錯啦。同埋飲翻少少暖水，唔好太熱，飲暖水，跟住咧就做啲深蹲啊，做下啲腰腹嘅啲運動啊，咁樣咁就暖翻嘅。好奇怪喎！我浸完之後個人凍咗之後，覺得個人咧好似好輕啊，好輕盈嘅喎，好輕盈。冇錯。係啦，係即咁，其實呢種咁嘅感覺，即係等於係同你消咗疲勞。係呢個就係呢個冰凍再加埋嗰個壓力2重功效咧，就覺得哇，好輕鬆嘅而家。係啊，所以你話其實感覺上成嘅輕盈嘅時候咧，都係一種減肥嘅方式咧。係啊，冇錯啦。今集咧好多謝劉公子咧，真係親身上陣。試啲咁危險嘅嘢，你唔係危險啊！多謝莊子老師咧，就俾有機會俾我試下呢啲咁嘅新產品。咁其實呢種產品咧，我試過之後咧，我感覺到咧，即係將我哋嘅血液循環增長得好快。係啊，冇錯。因為一凍一熱嗰種感覺，通常我哋應該係幾耐做一次為之好啲咧？本身睇下有冇呢個身體嘅唔同嘅痛或者病症啦。如果你話冇咩嘅，純粹想保健嘅，咁1個禮拜1次 OK。1個禮拜1次。但係唔係喎，本身真係咧有啲長期痛症啊，或者長期嘅病患啦，咁可能就要密啲㗎啦，1個禮拜2、3次都唔出奇。好，係啊，對，非常好。係啊，咁咧今集我哋講住咁多先。咁如果大家咧對於養生相關嘅一啲 topic，無論係飲食啊、運動啊、氣功啊，都歡迎大家咧留言俾我哋喎。咁睇下下次咧，我哋再邀請阿劉公子上嚟同大家講啲咩啦。更要多謝莊子老師，哇！貢獻咗好多啲咁嘅養生健身嘅嘢俾我哋咧，多謝你，好，多謝，好，下集見。